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咁自從 All You Can Eat 呢個系列推出咗之後咧，間唔中都會有人 DM 問下我關於墨爾本行程嘅嘢。其中一樣最多人問嘅咧，就係例如話咧，佢會喺度 stay 2個禮拜啦，咁啲景點都排得七七八八啦，但係好似咧仲有1-2日剩咗出嚟，唔知做咩好喎。咁啊，其實墨爾本就好大嘅，咁大個地方最多係咩咧？就係森林和原野啦。所以如果成個行程有時間剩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好似我今次咁啊，嚟一次墨爾本嘅深度遊啊，與世隔絕咁樣沉浸式享受一下呢度嘅大自然啊。咁啊，今次我同喪 B 咧就會去一個叫做 Monegita 嘅地方啊。咁由呢個 Melbourne City 出發咧，車程大概係個零鐘左右啦。咁啊，其實 Monegita 咧係屬於 Maxstone Ranges 嘅一個區嚟嘅。有啲朋友咧可能都會聽過 Maxstone 呢個地方，因為每逢秋天咧，呢度就會有好多紅葉睇㗎。咁啊，好多人都會慕名而來嘅。今次咧，我哋會入住嘅小屋仔咧，就係喺一個專門提供呢啲 tiny house 嘅網站度 book 嘅。咁啊，其實有幾個呢啲網站咧都可以 book 到呢啲小屋仔嘅。不過咧就費事喺度賣廣告啦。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下邊留個言啊，咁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咁我今次喺呢個網站 book 嘅 tiny house 咧，其實咧好多地方都有嘅。除咗 Melbourne 之外咧，好多其他澳洲嘅城市。例如 Sydney 啊、Adelaide 啊等等咧都會有嘅，全部咧都係喺啲景色好靚嘅郊外地方嘅。咁啊，多數都係大片草地啊，或者成個山頭咧都係得佢自己一間屋仔咁嘅啫。同埋咧，佢至少係一 book 咧就要 book 2晚㗎啦。價錢大概咧係500至600澳幣左右啦。咁啊，可以當係一個半 camping 嘅 staycation 咁樣啦。咁啊，其實咧佢基本嘅設施咧嗰度咧都有齊晒嘅，例如廁所嘅浴室啊、床啊、枕頭啊、煮嘢食嘅爐頭啊，甚至乎一啲基本嘅調味料啊、烹飪嘅工具啊等等。咁所以要帶嘅嘢咧，又唔使話真係好似去露營咁多嘅。咁啊，譬如帶啲衫褲鞋襪啊、牙膏牙刷啊、拖鞋啊、鬚刨啊、紙巾啦，嗰度都有紙巾嘅，不過以防萬一，荒山野嶺用鬼晒。非常之重要就係呢個嘅叉電線啊。雖然咧嗰度應該就唔會收到網絡噶啦，可能收到，但係非常之微弱嘅網絡。但係叉電線都非常之重要，所以其實裝備上咧就唔需要話執得好誇張嘅，輕便夠1-2日用咧已經係 OK 噶啦。食材方面咧，應該有1-2餐咧會係去出邊隔離附近嘅一啲小鎮嗰度食啊，順便觀光下咁嘅。其餘嗰幾餐咧就會自己 pack 定一啲食物啦。咁啊，會帶啲譬如有薯仔啊、麵包啊、煙三文魚啊、有啲魚啊、牛肉啊，跟住咧有啲蔬菜啊、有啲雞蛋啊、乳酪啊做早餐等等。咁啊，仲會帶少少水果添。啲嘢已經執晒上車啦，準備出發去呢一個 tiny house 度啦。咁不過咧，個 tiny house 要3點鐘先至可以 check in 嘅。依家大概係12點鐘左右啦。因為咧係一路北上，所以咧就會經過呢個地方叫 Moonee Point。咁 Moonee Point 咧有一間 cafe 咧叫 Convoy， 一直都好想試㗎。咁呢間 cafe 咧，佢係即係如果你 search 嗰啲咩best cafe in Melbourne 咧，咁啊一定會有 Convoy 呢間 cafe 彈出嚟嘅。所以咧就順便去食完個 lunch 先，然之後咧先至再去 check in 啦，好唔好啊？第一站嚟到呢個 Convoy 嘅 cafe。咁咧就係 Moonee Point 呢度嘅嘢食咧，睇落咧都幾精緻、幾靚嘅。嗌咗一個咧就係呢個 Turkish eggs 啊，咁啊就有啲 yogurt 啊，佢有少少 chorizo 啊、水煮蛋啊，有啲 pickles 啊，同埋咧佢呢度有一個好似 bagel 咁嘅麵包，覺得幾得意嘅。另外有一份咧就係呢個嘅 okonomiyaki 嘅 waffles 啊 ，fusion 咗嘅日式。上邊有咩食啊？上邊有啲青瓜同士多啤梨。呢度環境咧，我覺得非常之靚。我哋帶狗咧坐出邊咧非常之重要。成個戶外呢個 deck 咧好夠位啦，同埋有瓦遮頭。落雨咧都唔使驚揼雨，話佢入邊咧都靚。我覺得呢間 cafe 個 branding 做得幾靚，佢有好多唔同香料，最突出係有啲 fennel seed，
好香，好味。不過我覺得佢啲辣椒油多少少，所以唔使咁多辣椒油。成個 swimming pool 咁喎，而家啲辣椒油。呢個麵包好食喎，佢成個麵包都係芝麻啦，勁香喎，又脆脆地咁樣。好味啊！呢個包真係。等我試埋你呢個 okonomiyaki。好食喎，即係入邊有啲椰菜絲啊 ，okonomiyaki 嘅嗰種粉啊，跟住整做一個 waffle 形啦，佢係上面醬都係嗰種大阪燒醬嚟，質素係幾高嘅呢間。住北區嘅朋友啊，又或者係嚟旅遊去開機場，因為佢係喺機場中間嗰條路啊，咁可以 plan 有一餐喺呢度食，我覺得 OK，呢間 cafe 值得推介。我哋差唔多到啦，落車之後應該要行少少路先至到。哇！大風！我哋今次住嘅呢間屋仔咧，就係呢個名 Otessa。我哋架車咧就要泊喺呢一度，唔可以入去嘅。佢呢度咧提供咗呢啲少少嘅鏟車啦，咁啊可以搬晒啲嘢。咁樣一次過推晒入去。隻狗咧，隻狗已經走咗啦。我自己一個喺度做咕喱。一望無際嘅草原啊！係喎，會見到個電競啊 electric fence 喎，即係侏羅紀公園嗰啲咁喎。呢度我哋要行260米啊，好似係咪？上邊我哋見到間屋仔啦，係啊，好靚啊！哇！呢個斜路勁喎！哇！呢度一望無際，好似人哋賣娛樂廣告咧。呢邊有一堆牛喎，可能呢啲就係攞嚟整娛樂嘅牛。呢度除咗得我哋間屋仔啦、草原啦、樹啦、山頭啦、有啲牛啦，有乜都冇咯。呢間就係我哋屋仔嘅全貌啦。有一個火爐，佢側邊唔知點解有一啲木柴喺度，因為本身話呢個 firewood 如果要用嘅話咧，係要加25蚊嘅。咁佢其實下邊呢度咧係有2袋新，即係應該每拆一袋咧就要加25蚊。咁但係佢頭先嗰啲咧擺喺出邊咧，就應該係 free 可以用噶啦。咁啊，睇下會唔會有一晚咧喺出邊呢度生個火，煮下嘢食咁啦。呢一格有啲咩咧？咩嚟嘅咧？可以雙 B 啊，睇下先。咩嚟噶雙 B？冇嘢食。1000年嘅用具啊，隔熱手套，冇保養過嘅鑄鐵鍋，燒嘢食嘅網啊。入屋之前抹乾淨啲手腳仔先，係咪啊？哇，燒晒喎，好開心喎，係咪啊？入到嚟呢間屋仔咧，好暖喎，好似一個小小嘅溫室咁啊。咁咧呢間屋咧就係我而家呢度一眼望晒咁大噶啦。如果作為一個露營嘅 campsite 嚟講咧，其實係好寬敞嘅，仲可以有埋廁所啊、浴室啊咁樣，同埋可以自己喺度煮嘢食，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張床都好夠大啊，係一張雙人床嚟嘅。咁啊，瞓埋喪 B 咧都絕對綽綽有餘啊！呢度係咩啊？呢個廚房，呢個係廁所，呢度沖涼，呢度沖涼，小瓷盤。呢一個馬桶咧係冇得沖廁嘅。點樣算咧？去完廁所之後咧，佢側邊呢度咧有一兜木屑嘅。咁啊，將呢個木屑咧滲入去嗰個廁所入邊，然之後咧佢就會自然 decompose。所以咧非常之天然，希望如果去完大嘅話唔會臭啦呢度。
喂，你幫我介紹下喪 B 呢度有咩啊？呢度有個小小嘅廚房啦，呢度咧仲有個雪櫃仔嘅，你擺下嘢咁啦。呢一格咧小小嘅冰箱仔啊，希望擺得晒啦，啲食物都唔少嘢啊，有士多啤梨，有啲菜啊，薯蓉，喪 B 嘅狗糧，同啲 yogurt。跟住呢一度有啲咩咧？哇，有唔同嘅用具，有個大水壺、杯、碗、碟、餐具，有啲煮嘢食嘅用具，都幾齊喎啲嘢。有晒洗手同洗碟嘅，有得煲水、茶啊、咖啡豆都有，有晒呢啲用具，鹽同黑椒、油都有，有啲 basic 嘅用具咧，鉸剪啊、刀啊等等啦。一個 radio 仲可以播 cassette 帶，有電筒。呢個咧 I am a table， 打開佢，呢度咧應該有條骨咧係可以晾住呢一個台嘅，咁我成為咗一張台啦。入邊呢度有娛樂喎，原來有 Uno 喎，有 Monopoly Deal 喎，唔使自己帶嘢嚟玩喎。哇！哎呀，哇！其實佢呢度咧係有暖氣嘅，有個暖風機嘅。夜晚如果凍嘅話，可以開暖氣啦，仲有暖水袋添。咁咧 settle down 咗，依家冇乜特別嘢好做噶啦。其實等陣間可能去到5點零6點咧就煮晚餐啦喺入邊。咁啊，而家出嚟喺附近咧行下先。同喪 B 咧放下電咁樣，咁就一晚噶啦。哇，係喎，做小訓練好冇啊？我哋，pass，而家第二個節目咧係翻去架車度攞翻袋柴啊，因為其實我自己準備咗一袋幼啲嘅柴啊，咁啊易啲生火啊，因為佢呢度嗰啲柴咧全部都好大碌。哇，喪 B 而家好似牛咁啊！我哋拉架車上去啊，可能佢見到呢度啲牛咧受咗啟發，識得幫人類工作咯，終於都。喂，你唔好攔住我條路先得㗎！喂，行唔到啊！你喺我後邊。叫攰啦，係咪啊，喪 B？哎呀，好舒服喎呢度，係咪啊？咁啊，呢個網站 book 嘅嗰啲屋咧，就唔係每一間屋仔都 pet friendly 嘅，而係咧佢有個 filter 啦，咁你揀佢pet friendly 嗰啲屋啦。如果係可以俾寵物入嘅嗰啲屋仔咧，就每間要加40蚊，同埋咧佢就 suggest 咧寵物上去張床瞓覺嘅話咧，就最好自己墊一張嘢。咁咧呢張係我哋自己帶嚟嘅一個墊嚟嘅，咁啊專係 for 喪 B 好中意呢個墊㗎，係咪啊？好舒服嘅呢個墊。發現到啲咩啊你啊？咁而家都已經5點半啦，咁啊差唔多可以開始煮晚飯咯。晚餐會食啲咩咧？今晚煎啲魚啦，有2嚿盲槽嘅魚柳啦，跟住咧我自己準備咗一啲薯蓉啦，就咁興翻熱佢就 OK 噶啦，再加啲沙律菜，開始煮。簡單嘅晚餐已經整好咗啦。
個魚皮好脆，喺呢個半野外嘅地方都可以食到呢啲餐咧，我覺得好滿足。咁咪就喪 B 啦，都係繼續食翻青瓜。食完嘢冇嘢做，我哋飲杯茶咯。飲杯茶。不過今晚都真係多雲，睇唔到星星，好似冇乜誘因要出去咁。咁所以如果嚟呢度咧，其實真係要有心理準備係冇咩做。網絡係好弱啦，唔好期望可以靠個電話嚟做啲乜嘢，但係就當係好 relax 咁樣喺度度過2晚咯。而家咧就係喪 B 嘅 dinner time， 佢最中意嘅 kangaroo 生肉肉。最後都係決定唔出去啦，因為咧隻嘢已經好攰啦，一食完晚飯即刻已經瞓咗啦。喺呢一度沖下茶就算啦。咁所以一陣間咧，可能都係沖個涼啊，撳下電話啊，應該上唔到網不過，所以唔知撳乜，可以真係玩下 Uno 啊，又或者係早啲瞓覺咯。而家係7:44，我覺得有望可以係9點鐘就瞓覺，咁所以聽日可能6點鐘起身。琴晚都瞓得 OK 嘅，一入咗黑熄晒燈所有嘢之後咧，係成間完全黑晒啦，出邊一粒燈都冇啦，同埋周圍開頭 expect 會周圍有啲環境聲啦，都例如會有啲大風嘅聲啊，又或者唔知會唔會有啲小動物可能行過嘅聲啊，因為聽過有啲地方係周圍可能會有啲草泥馬啊，甚至乎可能 kangaroo 啊嗰啲咧會喺呢啲屋附近行嚟行去。咁呢度呢個 site 可能冇，咁所以喪 B 都瞓得好安靜啊，係咪啊？瞓得好舒服啊，你都係咪啊？而家就同喪 B 咧去附近周圍行下 ，explore 下周圍究竟有啲乜啦。即係除咗草之外，會唔會有少少湖啊、溪流啊等等，當係神個運啦。暫時係一隻動物都見唔到。如果呢度有啲野生 wombat 就好啦。係咪見唔到動物啊？我哋淨係見到有幾隻雀仔啫喎，但係睇地下應該似係有啲袋鼠屎喺度嘅。不過可能知道喪 B 咧係喪嘅，所以啲袋鼠都匿埋晒了。喪 B 係追牛啊！趕牛啊！佢去哦，喪 B 走咗去匯合啲牛啊，諗住越走越上啊！佢不自量力嘅小狗走去挑機啲牛。咁啊，頭先行呢個山路嘅時候咧，就揾唔到任何動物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去食嘢，去一個叫 Wood End 嘅地方啦。喺呢度揸車過去咧，大概半個鐘左右啦。到時去到再睇下有啲咩食咯。我哋到咗呢個叫 Wood End 嘅鎮仔，以為好荒蕪啦，但係咧兩邊都有一排 store 啦，同埋啲 store 咧係型型地嘅。呢啲鋪頭咧係有牌子嘅 Backshade Gallery， 即係 Backshade。佢係前邊係自己住嘅屋，跟住後邊就有個 shade 係賣少少嘅嘢咁樣。我哋今日嘅 lunch 咧就係去呢一間叫做 Fox in the Chamber 度食嘅。個 building 係有少少古舊嘅味道。有少少唔好彩，因為啱啱一坐低咧，
就落雨啦，跟住呢度嘅職員即刻幫我哋開咗把遮啦，就係把遮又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大，其實坐喺度咧都揼到微微嘅雨啊，好彩個雨唔係超大。咁點解我哋要咁可憐坐出邊咧？就係因為呢隻毛鞋咯，就係因為你嗰邊係太陽，呢邊咧就落雨。好多鷹嘴豆，我想講你。得意啊呢塊嘢。其實你個鷹嘴豆幾好食喎，覺得你個 cheese 夠辣。同埋佢配 yogurt 咧幾好食。係呢塊嘢點呢啲幾得意。好味喎！你嗰個係 pulled pork 嘅漢堡包，睇落好似冇乜醬汁咁。佢入邊係完全冇醬汁喎，咁樣食落去真係比較乾。有啲嘅喺中間一撇仔嘅醬汁。咁我諗佢啲食物都還可以咯，即係可能5分入邊有3.5分。唔使等嚟食，但係呢間又不錯。如果喺附近嘅話，呢間我覺得都唔錯嘅。突然間出晒太陽啊！呢個係咪 signature 嘅澳洲天氣啊？突然間落下雨，跟住又出太陽，出完睇一陣太陽，跟住又再落雨。自由奔跑啊！真係。超級自由奔放嘅喪 B， 我諗可能係佢狗生第一次喺咁大嘅草地度跑，成個山頭好似成個山頭都係佢自己咁啊！而家追都追唔到，都唔知佢去咗邊啊！睇下佢生唔生性，會唔會跑翻嚟先？佢翻嚟啦！係咪好開心啊？頭先咁跑，成個山頭咁樣跑法喎。有冇試過啊？成個山頭係咪啊？真係開心喎！嗬，係嘛？睇下佢樣幾滿足。係啊！咁而家咧就係下晝3點鐘左右啦，咁我就會慢慢開始準備呢個嘅晚餐啦。牛肋肉漢堡就完成啦。好好味。嗰個牛肋肉咧擺喺火上邊咁樣燒佢咧，有陣炭燒嘅味道，好香。再加埋嗰個自家製嘅蛋黃醬，超正。咁啊，今晚又睇下會唔會睇到星星啦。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就食完晚飯啦，咁而家咧就出嚟咧起咗個營火啊，咁啊喺度坐一陣啦，飲杯茶咁樣，就同喪 B喺度睇星星，超多星星我想講，今晚好好啊，今晚好天清啊，今晚真係成個銀河見到真係，係咪好靚啊喪 B？ 係咪好靚啊？係啊，好靚啊，真係好靚啊！喪 B 你陪我上去天度睇下先啦。今日朝早咧係幾凍下㗎，周圍都結晒霜啊，好似上面鋪咗層水晶咁。呢啲輪胎輪啊，啲草啊，全部起咗層霜。咁而家咧就係朝早嘅8點鐘，咁啊喪 B 咧仲繼續瞓緊覺嘅。咁其實出邊呢度咧係幾凍下嘅，而家得4度嘅啫。咁今日嘅早餐會整啲咩咧？就係一個簡單而豐富嘅法式薯絲餅啊！而家係早上嘅9點，頭先咧已經整咗一啲早餐啦，上邊咧有啲水煮蛋啊、煙三文魚啊、沙律菜啊咁樣嘅，有少少士多啤梨，上邊咧都有啲蛋可以食嘅。咁我哋食埋呢一餐早餐咧，基本上就要執嘢咁啊走噶啦。check out 咧係11點鐘。我覺得呢個行程咧都幾感恩喎，因為咧開頭睇天氣預報咧，其實係 keep 住有啲雨咁樣嘅會，中間出去個 town 嗰度Wood End 嗰度食嘢咧係有少少雨，咁但係翻到嚟咧啲草地啊，嗰
個爐火啊嗰啲咧都乾嘅，咁咧都可以做到一個 wood fire cooking 啦。今日咧又超級大藍天啦，所以咧 end up 其實係唔係真係落咗好多雨嘅啫。睇住喪 B 喺個山頭咁跑咧，好開心啊！自由奔放佢真係，同埋好開心。琴晚天朗氣清，可以見到好多星星。今次我哋3日2夜之旅咧就到此為止啦，好似冇乜做過啲咩咁，但係咧又好似做咗好多嘢咁。冇乜嘢可以做嘅環境底下，叉下電咧，我覺得係幾正嘅。記得留意埋下一條影片啊，就係呢個嘅 campfire 煮食啊，就煮嗰個牛肋湯同埋 burger， 咁咧就會有埋個 recipe 嘅。最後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咁啊可以第時咧做多啲關於呢啲野外煮食嘅影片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咩事咁攰咧？走嘅時候咧，拖翻嗰堆嘢上山，好很攰啊！